月供3000就可以買低94平方嘅大橫廳稀缺產品啦！呢個產品咧喺市面上面少有見嘅，而且兩個燈位就係南屏華發商都啦。呢個盤正裝交付，有我哋嘅兩地牌，亦有我哋嘅車位，亦有我哋嘅家電大禮包。94個方，你睇下有咁大嘅廳咧，橫廳啊，稀缺嘅單位嚟噶。嗱，呢度嘅咧仲可以做到南北通3房單位，正裝交付噶。亦有車位喎，仲有埋我哋嘅樓巴，直接翻到香港荃灣太子，亦有快巴線咧係翻到我哋嘅澳門關口噶。嗱，出門兩個燈位就係我哋嘅華發商都啦，享受珠海所有嘅配套 ，total 90個起嘅咋。嗱，有車位，有家電大禮包啦。嗱，雖然講話嗱呢度嘅咧係話去到明年先收樓啦，但係正裝交付喎，稀缺嘅產品睇到自己都心喐喐啦。感興趣私我發詳細資料俾你，我哋下期再見。